我喺嗰本中食啊。好多時中風嘅患者都會唔記得咗正確嘅轉移姿勢，就好似黃伯頭先咁樣啦，坐落去嘅時候成個人蹬落去坐，咁樣咧係唔正確嘅。不如我哋示範下點樣做翻一個正確嘅轉移嘅姿勢啊！好啦，黃伯。正確嘅姿勢，我哋係要首先慢慢行埋個凳度，要兩隻腳貼到個凳嘅。好啦，然後我哋咧就要揾隻好手扶住個凳平，然後將個重心移前，慢慢坐低。坐好咗之後咧，就慢慢將個臀部坐入啲，咁樣先至係正確嘅姿勢。